耐冇見過大家啦。咁樣咧就學校實有太多嘢做。好啦，咁跟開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嘅朋友咧，都知道 Charger 咧就已經嚟咗我 office 啦，新嘅12波 rifle。咁樣就嗱，咁個盒咧就係咁樣嘅，成支真槍嘅 P90咁樣嘅。咁我諗打開啲 online game 嘅朋友都知道究竟乜嘢係 P90啦。好啦，咁冇乜人理會個盒噶啦，因為大部分人咧入嚟呢個 video 咧都應該係睇呢支槍嘅。你睇下個樣咧，真係成支 P90咁樣嘅。咁講下少少自己測試完之後嗰個體會係點啦。咁同埋咧，可能有啲位會穿插下咧，就係咧，可能我會講啲P90同埋以前呢支希拉兩至3年前嘅12波嘅一啲比較啦。好啦，咁喂，阿 Doctor 又話唔中意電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咁咩都要試下噶嘛。好啦，咁講個外觀先。嚟嘅時候咧，個盒咧就已經跟咗24粒波俾你，咁但係咧入彈咧就淨係可以入到12粒嘅啫。咁裝電池咧就喺後邊呢個位嘅兩粒十字啦嚇。咁我已經開咗噶啦。咁咧就同以前咧嗰啲 rifle 系列咧就有啲唔同，呢個咧就電池咧6粒中電池啊，6粒C size 係啦，6粒 C size 就直接裝落支槍嗰度嘅。咁以前嘅 Hira 咧，佢咧就係呢度拆開之後咧就有個電池盒噶嘛，咁我可以用普通6粒電池啦，又或者有個 rifle 嘅電池咧就可以插落去嘅。咁而家佢新呢個設計咧就改咗用咁樣，可能係節省成本咧，又或者可能想簡單啲啦。咁轉咗直接插電池咧，就用唔翻嗰個電池盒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唔知呢個係好處定壞處啦，不過用落我都冇乜投訴，咁裝翻落去就好簡單嘅啫。咁整翻好過，咁啲電池鬆咗咧，係啦。所以點解要扭螺絲啊？扭螺絲係實啲，咁十字匙咁扭翻上去就係噶啦。好，定住先。好啦，咁一如以往啦，我介紹支槍都會由個槍嘴開始講嘅。咁同好多 rifle 一樣啦。前邊呢個位咧就冇 attachment point 嘅，不過裝落去咧就同好多 rifle 嘅波槍一樣咧，入邊都有嚿膠咧，就做嗰個上旋，做個 hook up 啦。咁佢同 Hira 一個好大嘅分別咧，就係 Hira 咧。睇落去咧係好肥嘅，我自己度過咧呢一個闊度咧就有4寸，因為咧以前嗰個飛輪嘅做法咧就係2個水平嘅飛輪咁樣喐噶嘛。咁樣 P90 Charger 咧，今次個設計咧就改咗，將嗰個飛輪咧就唔係左右擺，係上下咁擺，咁咧就令到咧嗰個闊度咧係好薄嘅。咁好似我有啲搞笑啲嗰啲預告咁貼出嚟咧，係呢個薄，同埋佢冇個彈夾夾出嚟咧，係可以收喺呢啲大褸入邊。OK， 好啦，咁頭先 show 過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度有個故障排除嘅門啦，揭開佢就裝到上下2個飛輪啦。咁有時咧透過呢個位咧可以裝一裝入邊，呢度有冇一粒彈咧喺我個 chamber 嗰度。有時咧食咗喺度，可能你裝咗，咦呢度好似得11粒彈咁見唔到，咁其實有可能喺呢度嘅。你咁伸隻手指落去多一篤，咁就會彈翻去後邊噶啦。咁嗱開咗故障排除嘅門咧，咁好多
Rifle 或者 Nerf 嘅槍咧都有呢個 safety feature 嘅呢個安全設計。開咗個門咧，摩打唔開嘅，即係可能驚俾啲小朋友夾，即係驚啲小朋友夾親隻手啦。咁一定要閂咗佢，閂咗佢都未必得嘅喎。嗱，要聽到嗒一聲嘅，咁就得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一般嘅設計咧，電動嘅 rifle、電動嘅 Nerf 咧，trigger下邊有個安全嘅。咁呢一邊咧就有個細啲嘅 marking。睇下先，咁樣咧就係 lock 咗，向自己拉就係 lock 咗，向前撥咧就係 fire live。咁有時咧可以用呢個嗱，咁用中指撳個摩打掣㗎嘛，咁其實可以用個中指向前剔嘅。OK， 好啦，咁lock 住咗 safety 之後咧，就摩打 trigger 咧都拉唔喐嘅。咁嗱，向咗前推拉咗之後咧 ，trigger 喺未撳摩打之前咧都係唔喐嘅，要撳咗個摩打之後呢個先撳到落去。Okay. 好啦，咁支槍上邊咧就有一條rifle 嘅路軌啦 ，rifle 嘅路軌一般嚟講18mm 啦。咁我就發現咧，就呢支槍個設計咧，用啲細嘅紅點咧係好好睇嘅，而且咧我就發現咧，佢可能個設計改咗咧，而家咧，上邊路軌呢個位咧，終於趌起咗少少啦。咁所以咧，佢終於做咗個機械準星喺呢一度啦。以前嗰啲 rifle 全部嘅設計咧，就個頂都係平噶嘛，你一定要裝個紅點啊嘛。如果唔係你唔裝紅點，你唔知點樣瞄啊。咁而家就好啦。咁如果想精準嘅話咧，你可以裝個紅點上去啦。如果唔需要嘅，拎翻嚟就直接玩嘅。其實呢一度咧，佢做咗個機械準星啊，終於有機械準星啦。係啦，咁呢條路軌嘅長度咧就係大概7cm 長。我之前讀係啦，應該係啦7cm 長嘅。咁但係咧就有啲 aftermarket 嘅路軌咧，套上去咧 Nerf 嗰度咧，咁呢個就要小心，因為發現咧就幾難套上去，因為前邊呢個前準星呢個位啊頂住我，係好難攝得落去。所以與其係攝條路軌咧，我就直接揾啲嘢攝住呢個嗰啲氣槍，我哋 airsoft 嘅紅點咧，咁樣攝落去就算啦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向後邊啦，咁呢啲都係一啲裝飾上面嘅嘢啦。除咗呢個活門啦，下邊咧就係呢個發射嘅結構啦。前邊呢嚿嘢就冇嘢嘅，純粹係俾你捉住嘅啫。好啦，咁上邊咧就係呢度咧就係呢個入彈位。咁呢個入彈嘅方式咧就同30波60波，即係Hades 嗰啲一樣嘅。咁拉開佢啦，咁呢一個內置嘅彈夾咧就可以裝到12粒，咁同 Hades 嗰啲一樣啦，咁攞住2粒波咁樣咁塞落去，咁向前推翻，咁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咁入多幾粒俾大家睇啦。咁雖然咧就冇好似60波咁樣，呢個位做透明啦，咁但係咧邊呢條坑咧，你係見到有幾多粒嘅？你又可以打緊 game 嘅途中咧，係去睇住自己仲有幾多彈剩，向前推好似咁樣咯。咁大概你可以預到自己仲有幾多粒彈。咁其中一個我覺得可以再去改進嘅少少裝飾嘅嘢咧，就好似人哋嗰啲真槍嘅彈夾咁啦。呢度譬如話，我嘗試入晒12粒落去啦。好啦，而家就滿咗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有嚿嘢都好似真嗰啲彈夾咁咧，係攞嚟行呢條路軌。其實有興趣嘅話咧，
可以喺呢度咧做個 marking， 即係譬如話呢度係12，咁可能3粒之後呢度就係9咁樣樣。我電話好似有啲問題，等等睇到我又翻嚟啦。好啦，頭先講到呢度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凸起呢個位咧，其實你中意可以揾啲筆喺度畫一畫咧，呢度係12啊。跟住前幾格就係9啊，跟住就係6咁樣，咁就可以大概知道自己有幾多粒蛋淨。而且呢個咧兩邊都有呢條坑嘅，所以無論你係左手或者係右手咧，你都係好方便咁睇到自己有幾多蛋淨。咁同埋呢一個咧就真係我諗佢真係參照真嘅 P90嗰種設計咧，真係左手右手咧係完全一樣嘅。係啦，咁無論你係左腰定係右腰咧，轉長角啊嗰啲咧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好啦，咁後邊呢個位咧，呢個 grip 咧，我覺得係做得好好。點解咁講咧？我抄翻我以前支槍嚟先。好多人都知道我有支 Helios 噶嘛。咁好似 Helios 啊，或者係12波呢啲咧，呢一種設計嘅槍。因為佢嗰個握把位咧要裝個彈夾，所以咧呢個位一定係做得粗少少嘅。咁我就發現啦 ，P90嘅呢一個 grip 咧，呢個揸手位咧係揸得好舒服，係啊，真係呢個形狀真係一流。咁呢個就係我少少嘅評價啦。咁最後啦，個 grip 後邊呢個位咧就有個穿槍繩嘅窿。咁視乎你自己中唔中意用啦。我就發現咧，我可能我啲槍帶嘅問題咧，就圓形呢隻窿咧就未必咁適合。我發現咧就揾個普通嘅爬山扣啦，直接整喺呢度啦，就更加方便我去操控嗰支槍。好啦，咁整體評價如何咧？咁我自己試完咧，我就好中意呢一支 Charger 新嘅12波。點解咧？第一，因為佢真係好窄，佢好圓潤，佢係好薄，同埋我覺得係好緊湊、好輕便。咁有幾個問題啦。第一個就係佢個彈夾的確係細咗少少，得12發。咁唯一可以做咧就係可能你打下，咁因為個盒嚟就已經有24粒波㗎啦。咁可能你喺件衫個袋嗰度就袋住一紮，咁要嘅時候咁就唯有記得舉向上一個地心吸力，啲波係向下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樣先至 reload 啦。咁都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嘅。但係咧，我就另外一個咧，我就唔係咁中意用電池呢把聲。我發覺佢好似起動有少少流喎。咁我諗有啲朋友咧，有啲方法係可以點樣改呢個電池嗰個位咧，係加大少少嘅電壓。咁嗰啲我自己就唔識啦。不過呢度咧就有啲字咧，就寫住咧，呢支槍咧係9.6伏嘅，係啦。咁再高啲嘅電壓咧，我就唔 sure 佢 work 唔 work 啦。咁方便啲咩環境咧？其實呢支槍咧就好短嘅啫，我度過就50 cm 長，而且裝晒電池、裝晒鏡、裝晒彈咧，都係1.4 kg 重嘅啫，所以就過長角啊、轉彎啊，同埋佢電動咧，半自動嘅射法咧，係實戰嘅用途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最後啦，幾多錢咧？聖誕檔期咧，代理就話俾我聽咧，嗰個香港個 MSRP 咧就係349.9，係啦，應該係350蚊港紙。咁如果以一個350蚊港紙嘅 rifle 嘅玩具槍，電動，非常之高嘅實用性，有多啲彈俾你，同埋買翻嚟
準星都唔需要裝啦，即刻可以攞去打。呢支係一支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嚟，因為講緊咧，當年買呢支咧都要600蚊港紙嘅。咁新嘅12波唔使配鏡，買翻嚟直接入電池就可以攞去玩啦，又唔需要太擔心就係其他要配彈夾嗰啲問題。咁我覺得我個人咧就好中意呢支槍，係好推薦嘅。咁係咯，咁呢個就係我對呢支 P90 嘅評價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下一條片會講乜咧？我仲有支 Rifle 嘅 Soldier 76咧，係啦，唔搞住啦。有支 Soldier 76咧，就下一條片會拍嘅。咁如果對呢支 P90 有啲咩問題咧，就歡迎喺我 YouTube 下邊嗰度留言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下一條片嗰度再見，拜拜。